係 Jack Timeless 啦。咁我係 Jack Timeless 嘅化妝師 Jessica。我係 Jack Timeless 嘅攝影師，我叫 Jeremy。咁我係 Alex 啦，我負責髮型嘅。我係 Jack Timeless 嘅攝影師，我叫 Jason。咁我哋而家呢度有4個人啦。咁對於呢個組合，你覺得我哋有啲咩特別之處咧？其實我哋同一般嘅坊間嘅攝影公司有啲唔同啦，就係、除咗有攝影啦、化妝之外，我哋仲有髮型師嘅。咁所以咧，由頭到腳咧，我哋都係會重新幫你去打造create一個屬於你自己嘅 image 咯。咁我都覺得係嘅。咁因為咧，其實有少少特別嘅，因為其實可能咧有好多時攝影嘅服務上面咧，好多人都會淨係focus 個張相或者個鏡。咁但係其實我哋因為譬如髮型師佢會 focus 佢髮型上面嘅仔細位，我化妝我會 focus 我化妝上嘅仔細位，而再加埋兩位攝影師嘅角度或者去拍攝嘅手法裏面，咁就可以令到成件事更加好同靚咯。嗱，譬如好似 Alex 咁樣啦，做好多唔同嘅 artist 嘅髮型啦，咁你都化好多唔同 artist 嘅妝啦，咁點樣將過往呢啲經驗咧可以擺到落去我哋嘅客人裏邊咧？我諗我同 Alex 都會有一個做法，就係因為我哋做一啲 artist 嘅時候，其實好需要個仔細度好高，咁亦都需要極度認真啦。咁所以咧，當我哋將呢一種嘅經驗去擺落去一對新人嘅時候咧，就可以令到佢做出嚟嘅嘢咧係更加靚，同埋更加屬於佢咯。其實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去日本影 pre-wedding 係啦，咁其實都好多趣事嘅。係啦，例如就係Alex 揸車啦，咁然後我哋要去到嗰啲好多，因為好多人喺影櫻花嘅時候真係超多，咁而家有時候我哋去到嗰個景點嘅時候咧，爆晒，係啦，完全係冇位影嘅。因為本身我哋嘅髮型師咧係車神嚟嘅，係車神，咁所以好在有我哋嘅車神髮型師，所以就可以好短時間裏邊可以有一個好多人嘅地方去揾一個唔多人嘅地方。係啊，跟住我哋就即刻轉去，咁同埋就因為嗰日又落雨嘅，咁變咗就係咩咧？揸遮，你揸遮，係啦，揸遮顧住幫手係啦，一停雨即刻衝出去影。咁甚至去到夜晚嘅時候係真係落住雨，咁但係我諗有好多攝影可能都會話喂唔得啦，影唔到㗎啦，但係我哋都堅持嘅。咁但係最終出咗嚟就係冇諗過原來落雨嘅櫻花係可以影得好靚，係啦，咁客人都會覺得好開心，影咗出嚟嘅效果原來可以咁有 feel 嘅咁咯。